喂，hello，咁多位翻嚟啦，咁就先咗免責聲明先嗱，純粹學術討論分享啊，冇任何投資意見，有投資意見嘅建議係，所以中文麻麻地啊，係啦，就係咁多。OK，上個禮拜咧，我見到大家好多 dislike，係因為可能我估下又冇話我聽點解唔重要，我估係因為我話冇方向，唔知點做啊，係啊，咁但係我都嗰陣時都俾咗啲 scenario 大家嘅，即係好快，因為我真係好趕時間。所以好快俾咗 scenario 大家。個 scenario 係咩咧？就係佢星期五呢個位，我話如果一開始我盡量都快啲，因為頭先我錄咗一次咧，錄咗80%之後，阿女衝咗入嚟，哇想死！重新錄過而家呢個第二版嚟嘅，我已經唔記得咗上次講啲乜嘢，不過係啦，我話過呢度，如果佢Monday gap up 嘅話，就 likely 就會咁樣行嘅，OK。但係如果我要睇佢破如果要買上咧，係要睇佢破呢度嘅，係啊，咁啊食穿晒呢度，咁於是乎佢 Monday 咧係做咗對落去嘅回調，再咁樣嘅，係啦，穿咗嘅。咁點解呢個穿咗仲有一個 significant 位咧？大家可以留意，我可能今次講多少少啊，等大家知道啲好詳細嘅發生緊咩事。我點解話呢個位係 significant 咧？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呢度有個 rejection point 啦。係啦，之後呢度咧係有個4小時有個 FEG 嘅，4小時有個 FEG 嘅。點解呢個 FEG significant 咧？係我諗我點解釋先啦。weekly 圖啦，你 weekly 圖下一格就係4H 噶啦，係因為我睇緊一個星期嘅走勢啊嘛。weekly 圖下一格4H 會有反應，咁就當然佢呢度俾個極明顯嘅反應嚟啦。掃晒呢撇嘢之後，呢個即刻懟落去，係啊，一懟落去咧，佢俾個咁長影線、下影線個上影線俾你聽，其實呢個係一定有反應噶啦。但係佢喺呢啲位咧，佢拖翻上嚟嘅，佢跌唔到落去嘅，因為你會諗住呢個 suppose 係咁樣噶嘛，suppose 咁嘛，但係佢冇做呢個情形嘅時候，佢甚至乎升穿咗呢個位，再 close beyond 呢個 FEG， 咁就俾咗個好大嘅 signal，我係話呢撇嘢都懟死咗，係啦，啲人喺呢個位 short 嘅都死埋，之後再 close above 呢個 FEG， 咁就俾咗好多重嘅confirmation 我咯。第一個 confirmation 就係呢撇嘢啦，係啦，呢 order block 嚟嘛，我逼即係逼咗呢個 over block 啦。第二嘅就係呢個FEG 啦，第三咧就係呢個 FEG 啲債即係呢度 short 嘅人死晒啦，咁就可以升噶啦。咁升即係代表呢個咧就係我 protected low，呢個長線嘅 protected low，即係大嘅 time frame 咧 H4 嘅 time frame protected low，係啦。咁 protected low 要出現一啲 significant 位先係出現某啲嘢先至叫 protected low 嘅。咁呢個係 qualified protected low。咁我知當呢個係 qualified protected low 嘅時候咧，咁我之後買上噶啦。咁就會變咗做咁，我買上係點買上咧？我喺呢個位先買到上嘅。呢個位先買到上，嗰陣時係星期二，我要係星期9點，即係開市嗰啲時候咁上下，或者係啦，開市嘅時候先咁上下，8、9點我先買到。原因因咩係我 broker 咧唔係24小時交易嘅盤嚟嘅，所以呢啲位我係買唔到嘅，係啊，我係買唔到嘅。咁就而且買唔到，咁就冇辦法啦，係啦。咁而大家睇到嗰樣嘢就係你幻想呢個係個 order block，你幻想先，其實呢個係呢個 order block 啦，呢個第二個 order block，係啦。咁佢於是乎咧，佢呢度踩中呢個 block 上，踩中呢個 order block 再上 ，OK？ 你睇下呢幾樣嘢嘅。咁但係佢呢度有一紮 FEG 嘅，係啊，有一紮 FEG 嘅，所以最終守到個位咧，唔係呢個 order block。唔係呢個 order block， 而係呢個 order block， 係啦，呢個 order block 係收到嘅。而大家可能即係到時候大家去 back test 咧，就會發覺好多時呢個 order block 先收到嘅。呢啲位 temporary 呢個位啊，呢個 order block temporary 收到係啦，但係唔一定嘅，係啦，唔一定嘅。所以咧，尤其是下邊有 FEG 嘅話，佢更加有機會係收唔到嘅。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出現咗一個咁嘅反轉咧，係我就令到我即係到呢個位多咗少少 confirmation 咧，
我就先認為呢個係個短期 protect 路，咁就變咗成件事就係咁樣行啦。咁你再睇啲大圖，咁其實係做緊個橫行嘅啫，咁樣做緊個橫行嘅啫，橫向上。咁就 exactly 做緊我之前想個市做嘅就係呢啲位高位盤整嘣爆上去啦，係啦。咁而家又開越嚟越大徵兆係做緊呢樣嘢啦。我即係早幾個禮拜已經講緊係，我係想見佢喺高位度震之後突破啊嘛。因為呢劈咁多嘢咧係冇可能咁快破晒嘅，咁佢就會不停喺度震到佢就會突破啦，係啦。咁佢咁嘅形成嘅，咁好開心地，我呢個位咧。係一早畫出嚟嘅，咁我當然我冇入到啊，我冇入到嘅，同埋我呢度入咗咧，我喺個 group 度咧，我話我聽我冇 set 指示嘅係，我呢啲位入嘅，我冇 set 指示嘅，正常咧可能我或者冇推盤，正常可能見到哇成個盤行到去呢度咯，即係星期四已經行到去呢啲位，咁啊推盤㗎啦，一推盤就 PK 嘅，即係咁，因為點解？因為呢啲我知呢啲完全唔係 potato load 嚟㗎嘛。係啦，所以我冇推盤，亦冇 set 到任何指示嘅。我指示係去到呢個位，我先叫停嘅。點解咧？點解我唔係 set 呢個位做指示咧？因為我唔想有機會好似呢個位咁，再對多一對落去，再對多一對落去先上。咁雖然我知道個 likely chance of likely happening 係細好多嘅，因為第一佢呢度有個大嘅 FVG，嗰度係冇嘅。喺呢度係見唔到任何 FVG 喺度嘅，係啊，但係我都唔會排除佢細圖有噶嘛。我大頭睇唔到，細圖會唔會有咧？細圖梗係有啦，呢細圖呢度都係噶嘛。我15分鐘嗰度呢度係 FVG 嚟噶嘛，係咪先？我唔排除佢 take out 咗呢個 liquidity 噶嘛，可以係啊，我唔排除噶嘛，係啦，所以我係 set 到係呢個最保守嘅。stop loss 嘅，但係我亦同時間知道去到呢個位咧，其實如果去到呢個位唔即刻抽針咧，就會好 PK 㗎，會死到慘㗎。咁點解我係話呢個位咧？我係咁嘅，都係翻去呢個，都係翻去呢個4小時圖呢個最重要個位啊嘛。我頭先我喺呢個位度已經同佢講話，呢個係最重要位，係想喺呢度 FVG 佢呢度咁樣插落去㗎嘛。係啊，但係佢喺呢度俾咗反應我之後，極度有反應之後，再即係穿晒佢，收穿佢，咁就代表其實呢個係極度有反應位啦，同埋呢個 rejection block 嚟噶嘛，係啦，所以呢皮嘢好有反應。咁大家會覺得都係一個頂頂底底嘢，係冇錯頂頂底底，但係呢度太多頂頂底底，呢太多頂頂底，點解唔係落啲咧？係咪？呢啲都係頂嚟噶嘛？點解唔係落啲咧？點解唔係由底喺呢度咧？點解唔係呢啲啊？所以淨係靠頂頂底底咧，你係入唔到嘅，你係唔會有機會入到嘅。有機會入到你可以放最高咯。嗱，你咁樣入到咯，有最高嘅頂啊嘛，最高嘅頂啊呢啲位咁係啦，咪入到咯。如果你話喂我 greedy 多少少啊，下一格頂啊，你係入唔到噶啦，你完全入唔到呢個位啊！你根本你喺頂頂底嘅個 feel 度係如果掛盤係根本入唔到呢個位。但係我話俾你聽，其實係 FVG 咯。係啊，嗰個頂頂底係因為 FVG 形成㗎啦，咁就係咁啦。大家信你覺得啱唔啱唔緊要啦，你係咯，咁你覺得啱好用你咪用咯，唔好啱唔好用咪唔好用啦，係啦，咁你用翻頂頂底都 OK，唔會輸錢，係咪？因為你睇嘅方向係啱嘅話，你放闊啲個 stop loss 係唔會輸錢嘅，係啊，咁只不過對我嚟講，我想精確啲，可以放少啲短啲嘅 stop loss，入位準啲，就算錯都容易啲推盤，咁樣解啫，係啦，咁嘅意思。係啦，咁就係咯，咁就喺呢個位就再次，你可以呢個位 FVG 先，係咪先？呢個4小時圖 FVG，咁你咪有兩個 conference 喎，咁咪兩個 conference 你咪掛呢啲位會都係合理嘅推測咯。咁但係個 stop loss 咧就要闊啲啦，因為我頭先講啦，你唔會知你唔知呢個未有100%肯定佢係咪protected low 啊嘛，係好似可以好似佢下邊呢個咁樣，下邊呢個咁樣做過再洗多鑊噶嘛。呢度洗多鑊噶嘛，雖然機會唔大，但係你都唔會想咁搏啦。咁可能咁就要搏拉低啲啦，拉低點解拉低啲啲？拉低呢度，我就用多呢個位去擋一擋嘅啫，就咁多嘅啫，係啦。咁你就會掛前頂噶啦，因為佢成個係
external liquidity、internal liquidity、external liquidity 咁樣行嘅，咁樣啦，係啦。咁於是乎佢一到 external liquidity 又對落嚟俾你，所以你見到呢個哇 weekly FVG 幾硬淨，即係唔係一次就俾你頂啦，因為點啊？呢個 weekly 㗎嘛，大佬係嘛？你話1小時啊、4小時嗰啲就下啫，但係呢個 weekly 嘅喎，你點都俾一個 week 入邊懟幾次先爆啊？係嘛？係咪先？即係咁嘅意思啫嘛？係咪先？咁嘅意思。咁啊，你會見到呢度仲喺度戳緊啦。其實係一個好嘅事情嘅，佢真係喺度震緊上去突破㗎啦，係啦，咁嘅嘢啦。咁都係向上買咯，向上買繼續向上買，咁啊會比較好咯，因為越嚟越震盪突破嘅意味就越嚟越清晰咯，係啦，咁嘅事咯。係啦，咁下個禮拜乜嘢嗱？我都未睇嘅，我就同大家一齊睇啦。同大家一齊睇啦，嗱，嗰個唔係 weekly 喎 ，daily 喎，係啊，呢個 daily FG，sorry 嚇，呢個 daily FG，咁就撞兩次都係 stronger 定其他地方噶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佢weekly 咧，佢收得好 bullish 嘅，係嘛？收得好 bullish 嘅話，咁之後都係向個 target 咧，都係呢啲位噶啦，係啦 target 呢啲位。咁之後 daily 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order block 啦。呢度一個 order block，所以佢呢度翻嚟咧係回調到呢個 daily order block 㗎咋，係咪？呢度 order block 啦，呢度有個 order block，而家又形成咗個 order block 啦。其實呢個 order block 仲勁啲添，點解啊？其實有啲 engulfing candle 嘅意味嘅，佢爭在佢收穿咧，唔係收穿呢度啫，但係佢已經收穿咗上個足身㗎啦。咁其實已經係好有 engulfing 嘅意味㗎啦，係啦，呢個係一個都幾 bullish 嘅信號啦。咁就係一個 daily 嗰度都會睇到啦。weekly 咧都係點啊？你睇到回調到呢個 order block 啦，呢個回調到呢個 order block 啦，連 order block 中間都未到啦，就彈上去啦。所以就係真係亦都係個 bullish 嘅信號啦。咁就係啦，咁就可以繼續去咁講啦。其實因為我上個禮拜點解呢個仲未係咧？雖然呢個都係收穿咗，但係佢好明顯係俾呢個 weekly FVG 頂住咗，佢都過唔到一半，係啊，唔係好過到一半。係啊，佢呢扎咁長嘅針，佢唔係好過到一半，都係一個比較 indecisive 嘅嘢啦。雖然係偏向上，但係我唔會知道佢係咪落多啲先上去啊嘛。係啦，咁就而家就即係都明顯嘅上咗去嘅話，咁大家都清楚係一個向上買嘅嘢啦。咁你就向上買，我望下我會點買先啊？因為真係好忙，唔好意思，我真係今個禮拜好少炒，都係咁演11、2點望11點左右望下個盤就拜拜嘅啦，係啊。喂，冇位入啊，師兄，冇位入喎，咁嘅咋？我估下個禮拜係咁啊，但係 like 啲成都有咁嘅咋，真係冇入啊。嗱，呢個已經 order block 啦，係啦，之後呢度有排咁嘅嘢啦，之後呢度有個 FVG 啊。係咯，冇位入喎，師兄。係啊，冇位阿線，我見唔到有啲咩回調可以俾大家入啊。你睇1小時仲清晰添。FVG 呢個有個 rejection， 佢呢度已經俾晒你，俾晒反應你啦，俾晒反應你。如果佢 close above 呢度咧，你就唯有用呢個做 order block 去揾位入㗎啦。係啊，揾位入㗎啦，因為真係見唔到個會好大回調咯。如果好彩地，佢落多次嚟呢個 FVG 嘅，係啊，但係個 FVG 係落到呢度啊，落到掂咪走啊，再定嘅話我唔知，我唔係神算子，我唔知，係啦，但係以佢咁 bullish 嘅程度咧，下個禮拜應該都係上多過，即係容易啲上多過咩啦。咁就係啦，我未去到神算子呢個位，所以你睇下到時候會出啲咩 pattern 先至再玩咯，係咪？金仔今個禮拜，其實金仔我就炒咗一轉，我炒咗轉 short 啫，其實之後我都冇乜特別。唔係咁靚咯，又
又出支針，一堆針喺上邊，點啊？係咯，之後我升穿就 close below 呢度，所以唔靚咯，我就可以話，我會睇回調多啲咯，係哦。大機會，我覺得佢會咁行咯。之後睇呢度頂唔頂到啦。因為佢呢度呢撇嘢呢，佢跌又跌到唔好跌到落去，升又唔好升到落去。升嘅話，佢又冇，佢呢度又洗咗個頂，之後又逼咗個 structure 俾你，所以我係偏向短，即係下個禮拜都係咁樣行，之後再睇下會唔會再打多次嘅啫。如果唔係就冇乜機會噶啦，唔係，如果唔係就比較唔係冇嘅，如果唔係就難啲咯。佢儲多啖氣之後洗咗呢個位，先上就會容易啲咯。同埋又係啲咩？可能又係618咧，係咯，有618位嗰啲咁嘅咧，或者呢啲618不動啊，救命啊，618好事啊，我唔識拉啊，唔好意思啊，我揾 Jack 個師兄，你哋佢叻好多，佢叻好多。係啊，4H 咁奇怪呢個位，我覺得呢個有機會唔係 protected low 嘅，係啊，係要去打落啲嘢，呢啲位先收到。如果要升就係要咁樣先升嘅，我係咁希望啦，係啊，如果要升嘅話。之後未港女都醒醒定定啊，都向上俾你，咁啊都有個向上啊，哇都好 bullish 喎，你睇下咁樣 engulfing 法，想唔破頂都好難啦，係嘛？佢呢度又係一個咁樣，咁同我上個禮拜同大家講係一樣咯，呢個位買啊嘛。我講咗好多次啦，喺呢啲位買啊嘛，回調打佢嘅。我覺得我回調打唔打呢度位之後買啊嘛，唔買如果你買咗咪得咯，冇買咁冇辦法啦，冇辦法啦係嘛，講咗啦，你又唔你如果你有睇我有買啦，但係我唔睇啫嘛，我冇時間睇講佢啫嘛，翻工時間比較大時間睇啫係咪？買咯，但係因為我係咁樣嘅，總之唔係唔 Q 食啦，唔好意思啊，好屎啊呢啲，係啦，我又睇呢啲位係。我冇話嘅，一係呢個區，一係呢個區，兩個啫嘛。咁呢度你見到佢gap down 對落嚟，收復咗呢度，再 gap up 收復埋呢度，頂你眯埋眼都識買 long 係嘛？你仲唔買 long？你當呢撇假突破啫嘛？呢個係極快假突破啫嘛？幾多支燭啊？係1、2、3、4、5、6支燭已經收翻上去，你仲唔係假突破1小時？即係1日內已經同你搞掂咗。咁如果你咁都唔買，咁我都冇辦法。大家們即係唔通要我揸住你嘅手幫你撳掣咩？真係係啦，係啦，咁就 DXY 望下先。DXY 都係唔係好想懟落去啦，咁但係佢係真係行緊去。我上個禮拜定前個禮拜講嘅就係呢啲位嘅，都係向下呢啲位。咁你見到佢係補晒呢支燭，係冇任何 FEG 出現嘅，補晒呢件白色懟落去。咁佢呢個又未落得晒咁啊，我覺得都向下機會係多向上嘅，咁咪唯有咁咯，係咯。好。應該就係咁多。NQ 講咗係咪 ES 靚啲啊？望下先。哇 ES 好似靚啲喎。哦 ES 直情而家就企咗黐線！我好耐冇睇過 ES。你睇下，又係 feel 晒成個 VDFEG，feel 晒之後收翻，靚到嚟啊！
令到你啊，即係講真，我唔即係你唔 live 個 read FVG 根本都唔知有個咁嘅位啦，係咪先？你會當呢度係頂頂底底啫嘛？你會當呢個係頂頂底底啫嘛？係咯。但係講衰啲，點解唔當呢個頂頂底底？點解唔係上啲呢個咧？點解唔係上啲呢個咧？一堆咁嘅嘢喺度，所以啲唔識嘅人話：哦，呢個係區域嚟嘅頂頂底底，妖你畫得好撚多添啊！呢度係一個區域，呢度係區域啦，係咪先？咁你要入得比較靚嘅話，就要知道所謂頂頂底底點形成咯，就係 FVG 呢個位啦。所以就呢啲位就係正確位啦，正確位啦，正確位啦，係咪先？係啦，就係咁啦。係咯，咁啲有同學仔問我 Discord 啲嘢咁討論下啲咁嘢，都想學下嘢。冇事真係好忙，我睇下可唔可以今個月內整理翻我啲嘢之後開個 Discord，如果唔係就下個月啦，係啦。真係好忙，自己好多私事，我又要遲啲嚟緊月中要做手術，膝頭哥有事，一啲師兄知道我即係啲膝頭哥有事，咁都知道膝頭哥要做手術咁嘅成，咁都係咁樣冇辦法啦，咁就唯有係可能如果快嘅話，咁6月尾啦；如果遲嘅話，就要7月先至會有一啲消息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先 join 啦，冇興趣嘅話唔好 join 啦，因為要俾錢嘅係啊。你如果覺得我平時 free 嘅嘢都夠，咁你就夠啦，冇衝我嚟，係啊，就係咁嘅意思。好，大概係點樣形式咧？就我都未有心入邊未有個完整嘅定案嘅，但係我知係我想做嘅係 one-on-one mentorship 嘅，我唔中意教大班嘅，因為教大班係最後個個都唔成，冇時間俾咁多個人，咁我係想俾時間俾每個人去問問題，如果可以去即係盡量我解答到就解答嘅，我唔想抌啲人喺 Discord 咁大家圍喺度傾，吹完之後係冇個答案咁，即係咁點咧？咁我唔係話我嘅答案就係個答案，而係我起碼我將我嘅睇法話俾你知，可以係錯嘅，但係你要知道我係點睇同你嘅睇法係咩唔一樣啦。咁起碼有個即係所謂嘅比較多啲經驗嘅人去前面話俾你聽佢係點睇嘅話，希望都對你有幫助啦。係啊，咁嘅意思。就係咁啦，係啦，咁就希望大家都 happy trading 啦。好啦，thank you，拜拜。